咁慢慢喺教會認識神啦。咁其中一樣嘢咧，喺我返教會而認識嘅咧，即係因為有時你返教會信耶穌，你覺得哇，有人問你叫耶穌出嚟，我咪信咯，我見到佢咪信咯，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呢啲嘢。咁但係其實好想講咧，聖經咧令我好確信好多嘢，因為其實聖經有預言啦，亦都其實神喺創世，佢講咗創世佢做咗啲乜嘢啦，即係其實咧聖經就已經證實到神嘅存在。咁有一樣嘢係令我好深刻嘅，就係其實喺以賽亞書咧講咗一樣嘢，就係話咧神咧係坐在地球大圈之上。但係呢句説話其實喺2000幾年前啦，我唔知可能仲耐啲嘅時間啦，係已經講咗。佢話神係坐在地球大圈之上嘅喎。咁即係話，因為唔知大家知唔知，即係地球係圓㗎嘛，係咪？大家都知。咁但係人造衛星係喺400幾年前先有嘅喎，即係有人造衛星，人先知道地球係圓嘅喎。點解我哋以前啲人會講地方？即係人咧以為地係方形㗎嘛，地方。即係中國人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我聽以前啲人咁講啦。咁但係2000幾年前神已經講咗話地球係圓㗎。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聖經已經證實咗神係存在，亦都神講嘅係真啦，係咪？咁甚至其實唔知大家可能而家都會成日聽以色列打仗啊咁樣嘅嘢啦。其實以色列咧曾經係滅亡咗，係冇咗呢個國家，係完全冇咗。點解冇咗可以有翻嘅咧？但係聖經係預言咗係有個會，但係其實係曾經係真係冇過，但係有翻。即係我想講係唔係之後先寫上去？聖經係2000幾年前已經有喺度，但係神已經預言咗所有嘅嘢。甚至聖經其實有預言世界末日，可能大家成日都聽到係咪？講世界末日，世界末日幾時嚟？但係其實聖經就有講世界末日幾時嚟，就係點呢？因為門徒咧問耶穌，即係當你翻嚟嘅時候會有咩發生啊？咁耶穌就同佢講啦：民要攻打民，國要攻打國，到處必有饑荒、地震同瘟疫。唔知大家經唔經歷到呢？係咪大家好似都最近或者呢幾年係經歷呢啲嘢？所以好想講呢，耶穌係有一日會翻嚟。咁我哋大家都知有復活節啦。點解我哋復活節會慶祝？就係講到耶穌真係從死裏面復活。聖經有記載，亦都有好多嘅證據，其實耶穌係復活咗。咁如果大家想理解呢，再認識多啲呢，其實多啲去返教會或者睇多啲，去查考多少少。神係真實㗎，我哋所經歷嘅，我哋信耶穌，我哋所經歷嘅耶穌係真實㗎，即係佢係可以經歷。因為每一次喺我最困難、最遇到問題、最絕望嘅時候，耶穌都嚟幫我。咁另外一件事呢，就係信咗耶穌有好多嘅改變。我哋可能好多個人都即係信咗耶穌嘅人呢，都會經歷到耶穌帶俾我哋嘅改變，甚至好多係幫助。好多唔開心嘅時候，耶穌俾我哋喜樂；好多困難嘅時候，我哋祈禱，耶穌為我哋開出路。咁我都曾經迷失過，因為嗰陣時呢，喺我23歲嗰年，我想講信耶穌係會改變。信耶穌嘅人心態咧，面對好多嘅嘢咧，都好似好樂觀啊，好開朗，係真，因為耶穌俾我哋力量。咁但係我想講環境咧，唔一定會改變，因為環境你唔會改變到人㗎，因為人有時其他人嘅諗法，其他人做嘅嘢你係改變唔到。咁到我23歲嗰年咧，我第一次打999報警，點解咧？因為我阿姨敲我房門話：報警啊，報警啊！你後父要攞刀斬你阿媽，即係唔係我斬佢啦？今次我後父攞刀斬我阿媽。咁我好驚啦！嗰陣時我23歲，我打999報警，我一通嘅時候我就話：快啲嚟，快啲斬你，快啲，快啲！即係我緊張到咧，喊住同警察講佢哋快啲嚟。咁佢就當然要問長問短發生咩事，我就話：我話呢度要斬人啊！我而家喺米布甸度，你快啲嚟啦咁樣。咁大概5分鐘內咧，警察就到咗啦，件事就解決咗啦。咁但係當時我都要感激我細佬嘅。咁我嗰陣時細佬咧食到好肥嘅，即係好大隻。佢就將我後父推開，唔俾佢斬阿媽，所以先呢個悲劇唔發生。咁好啦，但係即係好似暫時解決咗。咁23歲嗰場交咧，即係我屋企人，我後父同我媽鬧完交，其實嗰次咧就佢搬咗出去住，因為其實咧佢哋咁樣嘈交嘅，其實已經嘈咗10幾年㗎啦。即係我哋其實返學係好辛苦嘅，因為佢哋成日3、4點凌晨鬧交咧，我哋係瞓唔到覺嘅。即係其他細佬妹返學冇精神，因為我已經經歷到我係返學嘅時候係瞓覺。好啦，咁當佢搬咗出去住嗰一件事咧，其實令我覺得我咪應該幫屋企人做翻啲嘢咧。所以當時嘅我咧就以為自己識得唱歌啦，因為翻教會學吉他，
唱過詩歌班，我就以為自己識得唱歌，我就飛咗去台灣參加歌唱比賽。咁23歲嘅時候咧，第一個歌唱比賽，超級偶像。咁嗰個超級偶像個主持人咧，成日講一句噶啦，差唔多每次都咁樣講噶啦。有夢是最美的，有夢是最美的。咁呢句有夢是最美的就擺咗我心裏面啦，即係覺得一定要追夢，一定要去發夢咁樣。咁我就走咗去發夢啦，即係去參加歌唱比賽。咁其實好多輪嘅輪選嘅，60幾場輪選先入到18強，要講緊係全台灣喎。咁跟住俾到18強，跟住50，跟住俾到去20幾強嘅時候呢，我因為一首歌就被淘汰啦。因為點解呢？嗰陣時呢，嗰首歌叫《味道》，味道嗰首歌呢，出現一個字好多嘅，就係想念，想念，就係想念。咁但係咧，當時嘅我咧，其實因為我係冇讀過國語嘅，即係我學國語係聽國語歌啦。咁嗰陣時我國語好差，咁我點唱咧？我係想念你的笑，想念你的外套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生鏈係咩咧？就係頸鏈啦嚇。咁我就每一句就唱頸鏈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啦，一定要被人淘汰，因為我啲咬字啊發音太差啦嚇。咁所以咧我就其實20幾強被淘汰，但係我其實嗰陣時去比賽咧簽咗5年合約，所以我嗰陣時係喺台灣都有少少一啲節目去上下咁樣。咁但係當時嘅我咧，其實又乜都唔識啦。上到一啲飲食節目咧，人哋煮完啲嘢食咧，我淨係識講好吃好吃。但係其實咧，我朋友睇完之後話：睇你個樣就出賣咗你啦，有幾好食啫。即係個問題係我唔識演技，乜都唔識。咁我就所以我就其實喺嗰邊發展得好短時間就冇啦，即係其實簽咗5年合約，但係我生活唔到嘛，我咪去一啲咖啡店啊，去一啲餐廳啊做駐唱歌手咯。咁喺一啲餐廳、咖啡店唱，咁但係都揾唔到好足夠嘅收入噶嘛，即係生活係好艱難嘅喺台灣都。咁嗰陣時咧，有朋友就做sales，就帶我去即係叫我去啲 shopping mall 度買耳環。咁嗰陣時為咗買耳環咧，我就釘咗個耳窿啦，因為要戴水晶耳環先可以 sell 人哋噶嘛，即係就要同啲師奶女士就話。哦，好美哦！這個很配哦，即係你要同佢講，你要 sell 佢買耳環，為咗生活就係要咁樣啦。所以咧嗰陣時就喺台灣都生活咗1年半嘅時間，但我都冇放棄追夢。咁我就最後因為我話我唔得啦，要翻香港，我就同嗰邊嘅公司解約啦，就翻咗香港。咁翻香港就繼續參加比賽，25歲。超級巨星第一次喺香港參加超級巨星啦，咁就係許廷鏗啊、鄧小巧啊嗰一屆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入到30強咧，就諗住朋友覺得好開心，同我慶祝喎。點不知朋友請我飲酒咧，飲嗰啲咩一 shot 好細嗰啲咧。咁飲完之後咧，我就把聲沙晒喎。咁我就嗰次比賽咧係好唔理想，入到30強，但係我就因為病而淘汰咗啦。咁我亦都冇放棄，繼續參加比賽。咁喺25歲到26歲嗰個期間，我踏入26歲嗰年咧，我就突然間唔知發咩神經，喺我生日之前咧，我就打俾我阿媽，同我阿媽講，我話阿媽多謝，因為其實都係應該點解會發神經咧？其實嗰晚生日之前咧，我就飲咗酒嘅，有啲朋友請我飲酒啦，飲咗啲酒，咁我就有啲醉醉地，我就打俾我阿媽，好勇敢，即係我其實應該係自己唔夠勇敢嘅，所以飲咗酒我先肯去同我阿媽講，我話咁多年嚟咧，我話辛苦你咁樣照顧我哋咁多個，咁跟住我話阿媽我愛你啊咁樣。嗰次我第一次同佢講我愛你咁樣，咁我逼佢講啦，我話阿媽你都要同我講翻一次你愛我喎咁樣，咁佢係講咗嘅，但係佢好困難，係啦。點解我會咁樣同佢講咧？因為其實喺我16歲嗰年咧，我好記得我返教會之後咧，因為我認識到咩係愛，神就係愛，教會好中意講愛，咁我覺得我阿媽唔愛我，咁所以我喺16歲嗰年，我同我阿媽講，我返屋企我問我阿媽你愛唔愛我㗎？你覺得點啊？即係如果你有仔女嘅，如果你仔女問你阿媽你愛唔愛我，你會點啊？我當時唔知係咩感受，但係我阿媽唔答我，佢話你咁大個人你自己諗啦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就好 hurt 啊！我覺得點解你唔肯講啊？即係點解你愛我都唔可以講咩？咁當時我係好唔開心嘅。其實我唔開心都好耐。我覺得點解我明明都覺得你唔愛我，你真係唔愛我，你唔願意講咁樣。咁但係到我大個少少咧，我諗翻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都係我阿媽好大嘅傷害，因為佢10幾年照顧我哋，咁辛苦養4個，咁辛苦賺錢，佢已經俾佢老公成日
用粗口鬧佢，又即係飲醉酒攞去出氣，佢仲要賺錢養我哋，佢有咩能力仲去愛啊？點愛啊？可能佢都唔識得點樣愛，所以我覺得原來呢一句説話係帶俾大家都係一個傷害。咁所以喺我26歲嗰年，我唔知點解就打俾佢，同佢講阿媽愛你咁樣啦。咁我冇諗過咧，喺5日之後咧，我阿媽就自殺離開咗喎。喺佢住嘅單位，因為23歲嗰場交，佢搬咗出去住啊嘛。咁佢喺佢住嘅單位嘅一個廁所度燒炭，去自殺離開咗。咁對我嚟講嘅好大打擊啦。嗰陣時喺醫院，全部屋企人喺晒醫院，咁知道阿媽嘅即係屍體瞓喺張床度。咁屋企人啊、阿婆阿公啊、細佬妹啊、我後父啊，其實佢個個都喊晒。我去到醫院見到個個都喺度喊，但我就忍住唔喊，因為我唔想喺屋企人面前喊。咁我大概5分鐘之後呢，我就行出醫院門口呢，我就崩潰啊，我就狂喊。不斷喺度喊 control 唔到自己，跟住咧我就唔想人哋見到我喊，所以喺條街度跑，喺度跑，喺度跑，喺度跑，就喺元朗嗰啲轉角位，即係喺惠食街嗰啲啦。咁我就不斷喺啲轉角位喺度諗，轉彎位我會唔會見翻我媽嘅咧？喺每一個轉彎位，一啲好熟悉嘅一啲食嘢嘅餐廳，我就不斷喺度諗，我會唔會見翻我媽嘅咧？咁樣其實我知道阿媽已經離開咗，但係我腦裡面就係不斷出現，我接受唔到阿媽嘅離開，我好難過。我覺得自己癲咗嗰刻，咁我跟住3日3夜咧瞓唔到覺啦，唔飲水唔食嘢，喊到好攰都瞓唔到覺，已經好攰啦。腦裡面就係出現好多我阿媽嘅聲音啊，佢嘅影像不斷出現。咁我當然問咗好多點解啦，好多覺得點解，即係點解佢會咁樣離開啊？點解佢會死啊？即係點解佢會掉低我咁樣？好多呢啲點解。咁我第4日咧，因為個人已經太攰啦，咁我已經忍受唔到喺屋企，我就去咗朋友屋企度啦。咁我朋友住喺灣仔，住喺一個26樓嘅單位。咁第二朝佢哋翻工一閂門嘅時候咧，我就起咗身。我醒咗嘅時候，我就行出露台。一行出露台嘅時候咧，我就望落去，一望落去，其實我已經就好想喺嗰度跳落去，因為我裡面就喺度諗，你跳落去死咗就唔使咁多煩惱啦。你阿媽都咁樣離開，因為點解？因為我其實由我23歲比賽，我嘅嗰幾年，其實我好想賺錢俾屋企，好想幫補屋企嘅家用，好想即係做啲嘢俾我媽睇啦，叫做。咁我就喺嗰度望落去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似冇嘢可以留戀喎，我真係可以跳咯喎。咁其實嗰陣時我就已經喺26樓嗰度咧，我係諗住跨出去，諗住跳出去噶啦。當我要做呢個動作，諗住跳出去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心裏面又彈咗聲音出嚟喎。你做屋企人喎，你仲有身邊嘅朋友，呢個世界好大，你點解要死啊？你都未見過咁樣。當時咧我就諗起婆婆，因為由細到大係我阿婆照顧我啊。佢個女已經自殺離開，如果佢由細到大照顧嘅孫都要自殺離開，你覺得佢有咩感受？佢肯定承受唔到呢種嘅痛苦，呢種壓力。咁嗰一刻，我覺得我唔可以咁自私。我覺得即係婆婆由細到大好愛錫我。我覺得婆婆其實由細到大係，我覺得全世界最愛我嘅人就係我阿婆，因為佢就係好愛錫我啦。即係佢，即係我真係覺得佢愛錫我啦。即係由細到大，我要啲咩佢都盡量去俾我咁樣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唔忍心，我覺得唔可以咁自私掉低阿婆。我覺得唔可以即係傷害我阿婆啦。咁當時嘅我冇嘢可以做，因為我嗰陣時由我23歲去比賽，其實我嗰幾年只係想賺錢咋，我冇諗過任何嘢，所以我已經冇返教會、冇祈禱、冇睇聖經。但係我喺嗰個露台嗰度，我就祈禱，我就同耶穌講，我話主耶穌，我話天父啊，主耶穌你幫我啊，你可唔可以安慰我啊？我好難過，你安慰我啦咁樣。咁我祈完禱之後呢，我就走咗去赤柱碼頭度睇聖經。咁我去到呢個碼頭嘅時候呢，我遇到一位女士喎。咁佢攞住本聖經行過。點解我會知呢？因為其實紅色邊，因為嗰陣時呢細個返教會呢，多數都係紅色邊嘅聖經。咁我見到佢攞住本紅色邊聖經，我就知道係聖經啦。我就衝過去同佢講，我話唔好意思啊，我話你可唔可以陪我睇聖經啊？咁樣其實成件事好奇怪係咪？即係如果人哋攞住同一本雜誌，你唔會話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睇咗有咩感受咁樣？咁我就好奇怪啦呢個舉動。但係點解我會有呢個舉動呢？呢個衝動咧，因為其實由細到大返教會咧，我哋好多時同啲教會弟兄姊妹咧，我哋都有時會去下沙灘啊、出下外啊、去宿營啊、去下啲山頂啊度一齊睇聖經祈禱。咁所以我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就有呢個衝動，我話你可唔可以陪我睇聖經？咁佢就答應咗好啊咁樣。咁我哋分開睇啦，大概睇咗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一齊傾偈啦。
咁我就話我睇完聖經，我明聖經講咩，但我感受唔到神嘅安慰。我話我親人過身，我話最近親人過身，我好難過，我好想神安慰我，但係感受唔到。咁跟住佢就話：我可唔可以為你祈禱啊？咁樣，咁我哋就一齊合眼祈禱啦。咁佢就話：天父啊，主耶穌，你幫助佢，你安慰佢，你醫治佢心裏面嘅難過啦。咁樣。咁當佢不斷祈禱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已經聽到佢已經喊緊，佢嘅聲音係喊嘅。咁我聽到佢喊，我就擘大眼望住佢啦。咁佢嘅眼淚呢就不斷滴落嚟，不斷滴落嚟咁樣。嗰一刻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一個識咗半個鐘嘅女士，佢會為咗我嘅難過而流淚嘅呢？咁樣。嗰一刻我覺得好奇怪，但係佢不斷為我祈禱嘅時候呢，我心裏面平靜咗。我心裏面平靜咗之後呢，佢祈完禱啦，我就將我心裏面嘅難過發生嘅嘢講俾佢聽。我話其實我阿媽幾日前自殺離開咗。我話我由細到大都冇阿爸，所以我覺得我好被遺棄嘅感覺。我話我好難過，我好孤單。我覺得呢種感受，我覺得冇人明白我。我唔知同邊個人講。我同唔到屋企人講，我唔同唔到朋友講，因為如果我同佢哋講，佢哋會擔心我，而佢哋擔心我嘅時候，我就會更大嘅壓力。所以我就覺得冇辦法講啦。咁但係我就將我所有嘅嘢，因為佢係一個陌生人嘛，我講完佢都可能唔會再聯絡啦。咁樣係咪？咁我就不斷講晒所有嘢出嚟呢，就好似呢嗰啲石頭壓喺心裏面嘅石頭，逐嚿咁樣掉咗出嚟喎。咁嗰一刻，我覺得自己被釋放。咁跟住呢位女士咧問咗一個問題，佢話：你係咪成日嚟赤柱碼頭呢度睇聖經㗎？咁我話唔係，我話幾年冇返教會，冇睇聖經，冇祈禱。跟住佢就話：其實佢有半年嚟咧都冇嚟過呢度㗎啦。佢話因為咧朝頭早好多公公婆婆咧會喺度做早操啦，佢哋會傾偈啦。咁佢就話當佢傾偈好大聲，佢就冇辦法集中精神睇聖經。但係佢話佢唔知點解佢感受到神要佢嚟喎。佢話：當我嚟到，我遇到你嘅時候，佢話我終於明白點解我今日要喺度。佢話我相信神係派我嚟安慰你啊咁樣。咁當時嗰一刻，我覺得好 amazing， 係，我覺得神真係好真實、好奇妙。其實我幾年冇返教會呢，我自己離開咗神呢，嗰陣時我已經覺得神唔理我㗎啦。我已經離開咗神好遠，我覺得神唔會再理我㗎啦。呢個係只有個人嘅諗法喎。但係聖經講咩呢？其實聖經講呢，佢話耶穌基督係昨日、今日、直到永遠都係一樣。佢嘅愛係唔會改變。咁我就再次因為呢一次嘅經歷呢，我就再次企翻起身啦，我就再次翻教會啦。咁我翻教會嘅時候呢，咁有一次呢嘅教會嘅弟兄姊妹邀請我一齊去做佈道會，一齊去分享。咁有一首詩歌呢，叫《這是什麼道理》。咁係呢一首詩歌呢，我聽完之後呢，我聽住關心妍嘅版本啦，佢唱到某一句嘅時候呢，我就喊咗。我覺得係神俾我好大嘅安慰。所以呢，而家呢刻我想唱呢首歌去俾大家聽下，希望你哋中意《這是什麼道理》。Thank you，《這是什麼道理》呢首歌。講到耶穌基督，佢願意為人嘅罪釘上十架，為我哋嘅罪嚟到世上，為我釘十架流出寶血。跟住有一句佢講咩呢？就算我曾淌着淚狠心放棄自己，然而你卻說不會把我遺棄。當時我聽住關心妍唱呢個版本嘅時候，我就唱，即係聽到呢度呢，我就已經喊，因為我就係真係曾經淌住淚狠心放棄自己，但係佢話俾我聽，佢唔會把我遺棄。聖經有講過，佢話佢會作孤兒寡婦嘅神。就算你覺得自己好孤單，你冇人理你咩？你覺得自己係已經冇阿爸阿媽，但係佢話我唔會把你遺棄，我係你嘅神。